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大家會唔會覺得呢一啲有營養、有健康嘅嘢食呢，都有一啲唔好食啦，好難食啊，同埋一啲呢好貴嘅嘢食呢，同埋會唔會覺得點樣減極都減唔到呢？咁我哋今日呢就一齊傾下關於健康嘅元素啦。好，第一類我哋就分享下垃圾食物啦。唔知大家會唔會都會食埋一啲公仔麵啊、薯片啊、汽水呢一啲冇乜營養嘅食物呢？我哋都會明白啦，呢啲食物呢可能係啲冇乜健康元素嘅食物嚟㗎。咁亦都會透支緊我哋健康嘅 quota 噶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嚟一齊傾下第二類嘅元素啦。好，第二類啦，我哋分享下一啲健康嘅食物。咁呢，就例如一啲水果啊、蔬菜啊，同埋一啲全穀物同埋優質蛋白質，呢啲呢都會帶俾我哋身體嘅元素嘅。呢啲呢都會俾到你身體一啲維他命啦、纖維同埋能量噶。咁呢，唔知我哋會唔會prefer 啦去食一啲第一類嘅垃圾食物啦，定係第二類我哋呢對自己身體呢真正有營養健康嘅食物呢？請留言俾我啊，同我哋分享下呢，你最近呢食咗啲乜嘢嘅元素啊？